今日我哋聚集喺呢度，係上帝以及眾位見證人喺呢度見證新郎黃成信、新娘李江維，就喺上帝面前進入神聖嘅婚約之中。呢個婚約係我哋嘅主耶穌所賜，上帝嘅誡命所管理，亦係世人之間最神聖嘅婚約。因此呢個婚約係唔能夠草率同輕易咁舉行，反倒嘅係呢個係神聖、謹慎同埋敬畏上帝嘅心去進行嘅婚禮。現在有請我哋各位起立，我哋歡迎新娘子步入禮堂。多謝大家可以抽空嚟到，真係好難得，係可以喺咁有限嘅場地可以聚集到所有我哋最愛嘅親朋戚友、最愛嘅朋友，所有我哋身邊嘅人。跟住我要多謝我喺天上面嘅媽咪啦，我知道佢今日一定有嚟到嘅。我想同媽咪講，我娶老婆啦！今日有一個好愛我嘅人已經喺我身邊，已經係好好咁樣照顧我，所以媽咪你唔需要再擔心。阿信，你同阿慧要相親相愛，阿慧你真係個好新抱，靠你照顧阿信啊！信你唔好發啲大脾氣啦，唔係個個都頂得順噶，好好收下火。好好愛錫阿慧，大個仔要建立家庭噶啦，咩都好好去學，仲要小心照顧自己身體嘅。媽咪永遠都會撐你嘅。我要多謝返我嘅爹哋媽咪啦。多謝你哋照顧我、養育我，令我長大到亭亭玉立啦！我愛你哋啊！Hello， 我最愛嘅比比，好感恩，全因為有你喺我身邊。就好似風箏與風咁樣，有你嘅風做動力，繼續推動我呢隻風箏去前進。係你俾我知道同埋感受到真正被愛嘅感覺，原來係咁平凡，但係好寶貴嘅。而你唔單止係我老婆，仲係我最好嘅知己。之後嘅人生就交俾我嚟加入去陪你啦。希望你都會非君不嫁啦。我愛你，李江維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黃成信願意你李江維為我合法妻子。多謝我身邊隔離呢一個人，黃先生，我嘅老公。好多謝你揀咗我做你嘅老婆啦，去同你行以後嘅路喎。咁我哋繼續互相支持啦，互相關心咯，請你多多指教啦。我請在座各人見證，我李江維願意你黃成信為我合法丈夫。咁最後我哋都想講一聲啦，我哋結婚啦今日！